跳樓債仔，老豆傾家代還8萬債。呢個27歲嘅敗家仔，小學就偷錢，中學就申請信用卡嚟套現，仲賭波賭馬。如果我本帳簿計起上咧，大概係100萬多啲啦。仲揾人設局，話自己虧空公款10幾萬，唔還老闆會報警。老豆明知被呃都幫佢還，10年以嚟賣金飾、賣祖屋，連棺材本都用晒嚟幫個仔還債。你唔好話多謝啊，一句都冇講嘅。但係月頭老豆仲幫佢還咗10幾萬，點知尋日又收到電話追個仔2萬蚊卡數。咁如果我哋屋企我哋冇錢還咁點咧？不必要嘅嘢我亦唔需要講啦。咁你大家都好清楚，佢借呢一間唔係大財務公司，佢借嘅嗰啲係爛仔財務公司，坦白。一定會有手尾咁樣。呢次我哋幫唔到啦，就算係有我哋都唔幫。阿爸唔幫，個敗家仔就用跳樓相逼。尋日下晝喺西環荷蘭街建益大廈9樓住所對出走廊度危坐，消防員仲用菲律賓人質慘劇嚟勸佢，話梁太死咗3個屋企人都咁堅強，佢欠債真係好小事啫。個敗家仔搞咗半個鐘先至肯罷休。即係如果我係有現金嘅，我都會同佢還咗筆數，直到自己冇能力借，冇辦法啦。唉，你繼續咁樣幫佢還，個仔又點會改過啊？